嚟到奧地利旅行，你會發現周圍都可以食到 Wiener Schnitzel， 因為咧呢個係喺奧地利必食嘅一個菜式啊。咁但係唔係間間都整得好食嘅喎。今日咧我就同你哋試下呢一間 Meister und Schraden， 因為好多維也納嘅人咧都話呢一間好食嘅，同埋咧佢好有歷史，好多名人都食過㗎。其中一個咧就係奧地利嘅心理學家弗洛伊德啊。就因為 Wiener Schnitzel 真係太普遍啦，所以咧你會喺 Supermarkt 見到一啲預先上晒粉嘅雪藏貨，咁嗰啲梗係冇咁好食啦。咁但係呢度咧就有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喺你面前揼嗰啲肉啦，同埋咧即場上粉，保證係新鮮嘅。雖然上粉係預先做好啦，咁但係咧係收到 order 咧先會炸嘅。而且咧係逐塊咁炸嘅喎，確保啲油溫咧係唔會受到影響啦。其實 Wiener Schnitzel 咧佢正宗咧係用牛仔肉嘅，不過咧為咗節省成本，好多餐廳咧都改做豬肉㗎啦。我之前食嗰啲比較好嘅餐廳咧，佢係會有牛啦同埋豬俾你揀嘅，但呢一間就唔係喎，佢只係得牛呢個正宗嘅選擇。反而咧，佢就多咗個冇肉嘅素菜版本俾一啲素食人士啦。餐牌咧就話佢呢度嘅油係可以揀牛油啦、豬油啦或者菜油。不過咧，我哋落單嘅時候咧，佢就冇同我哋講問我哋要邊隻油去炸啦。而平時食 Wiener Schnitzel 咧都會跟一隻紅莓醬㗎，而呢度咧就要俾錢，仲要收2個9歐啊！我覺得呢兩樣嘢咧就要扣分。最後咧，我哋就冇揀到個紅莓醬啦，我哋就加咗呢個薯仔沙律。呢個薯仔沙律係用醋、糖、鹽去煮嘅，酸酸甜甜。嚟到奧地利咧，都一定要試下。呢一塊 Schnitzel 又真係做得幾好喎。雖然佢塊肉係薄啦，但係都好有肉嘅口感嘅喎，一啲都唔韌啊，好難得。調味咧都剛剛好，唔會太鹹。不過咧，我覺得佢個皮咧就炸得唔夠脆。另外咧，我哋仲嗌咗呢個牛肉塔塔，哇！呢個真係有啲驚喜喎。我之前食過其他餐廳都係將啲肉咧削到好碎，但係呢一間咧就係將啲肉咧切到好細條啊，所以咬落去嘅時候咧都仲有牛肉嗰種質感㗎，反而咧個口感係更加好㗎，同埋咧佢加埋呢個洋葱咧，令到啲牛肉咧係更加鮮甜。呢個咧真係好好味，佢仲跟埋呢一個外脆內軟嘅麵包咧，我真係第一次喺奧地利見到呢一種麵包㗎咋。就算幾飽都要食埋佢啊！嚟到奧地利不妨試下佢嘅牛肉湯啦，裏邊咧會加咗啲切碎咗嘅 pancake， 湯底咧就有啲牛肉嘅味道，偏鹹。雖然唔係話好好味，但係咧係奧地利人成日飲嘅湯嚟㗎，就當感受下奧地利人嘅文化。另外喺奧地利必食嘅咧就係呢個 Tafelspitz， 佢係用蔬菜湯嚟熬製嘅牛肉，都係奧地利嘅傳統菜式嚟嘅。咁呢一間就唔係我食過最好食嘅 Tafelspitz 啦。始終呢一間係煮蛋 Schnitzel 嘅餐廳啊嘛，但係咧佢嘅質素都算係幾好噶啦。比較特別嘅咧，佢係用咗3種唔同牛嘅部分啦，包括咧 Fat Iron、Ribs 同埋牛脷啊。咁我喺另外啲餐廳食過，通常都只會用一個部位嘅啫，但係呢度咧就可以一次過食3種唔同嘅味道啦。咁 Fat Iron 同埋個 Ribs 佢嘅牛味咧係重嘅，煮得比較腍。而牛脷咧就係煮得比較有口感彈牙嗰隻嘅，呢度配嘅汁咧都比較多嘅，就有菠菜汁啦，同埋香草汁。而我最中意咧就係佢個蘋果辣根醬啊，就咁食啲醬咧係比較酸嘅，但係同埋啲牛一齊食咧，你會覺得佢中和咗牛裏邊嘅肉味啦，令到咧佢冇咁滯啊。點解佢唔係我食過最好味嘅 Tafelspitz 咧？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佢將啲肉咧全部由湯度撈晒出嚟，擠咗隻碟上邊。當我哋食完 Schnitzel 之後咧，再食佢，咁佢已經暴露咗喺空氣一段時間啦，就比較乾啦。咁我覺得如果佢係將啲湯浸住啲肉喺你食嘅時候先攞出嚟嘅話咧，應該就會好味好多。咁佢仲跟咗2件牛骨啦，將佢裏邊啲肥膏擠落啲麵包度，哇，冇得頂啊！今餐就食到呢度啦，希望你中意我嘅分享啦。如果你哋想揾 coffee shop 食呢個 Sachertorte 嘅話咧，就要睇翻我上次套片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